好，喺大班嗰度買咗兩個叉燒包，唔係叉燒包同埋菜肉包，咁樣分嘅。圓嘅下邊嗰張紙咧就係叉燒，OK，呢個底嗰度四方嘅咧就係菜肉啦，OK，圓嘅叉燒四方。即係呢張紙啊，底嗰張紙啊，四方啊嘛，菜肉咯，菜肉包，OK，圓嘅叉燒，圓咕碌嘅叉燒啦，大家下次買就識得分啦，OK，你咁啊，食啊，又一餐啦，哇大班兩個字睇唔到咧，最緊要大班兩個字。OK。